得啦。嗱，咁呢集嗱，我而家去收田先，睇下有冇田收。好啦，咁歡迎嚟到第二集嘅 Part 5啊！好啦，我而家要整啲紅磚出嚟。不如今集擴建間屋定係繼續攞資源先啊？梗係攞資源先啦，冇資源點擴建間屋呢？咁你又講得啱喎！你好煩。我有2件皮革啊！哦。耶！觀眾睇到我有條鐵褲啊，全靠呢位 Steven 先生啊！但係你好樣衰啊！你着得。我都覺得係。有乜3回啊？問住你。而家今日我哋要做咩呢？我都唔揾資源咯，殺雞殺羊乜都殺。哇！黐線嘅你。就係你挖完之後，全部人靜晒。而家我哋就要做啲咩呢？就係要燒紅磚啦。燒完紅磚之後又做咩呢？就要整紅磚啦。整完紅磚之後要做咩就唔知做乜。咁啊，Steven整紅磚啦，咁我都唔知做乜好喎。嗱，我裝又有啦。你係鏡頭嚟噶嘛？你去掘木啊嗰啲嘢啦。我唔中意掘木喎。咁你咪要殺雞咯。我乜都殺啦乜都殺咯。殺埋我一笨。殺唔到啊！你教嗰啲嘢。我話真人。你係咪想返到學校死啊？如果你夠膽響我名嘅話呢，你返到學校就死。你係邊個？如果不知道 Steven 是誰？喂嘢！哇好力啊！你成個 Minecraft 刪咗佢先啦。唔刪啦，我係唔會咁噶。真係得㗎，得㗎。我真係。OK，我成個 Minecraft 刪咗佢。哎呀，行錯路啫。行錯路。行錯路。嗱，阿肥雞咧就講嗰句行錯路。行錯路。喂，我冇 torch 啊。咁啊，咁你咪翻嚟攞咯。屋企有咩？我有啊嘛。哇，順好多。媽咪莎，喂。哇，有牛啊！哦。好出奇咩？哇，有皮革啊！哇，好出奇啊！哇 ，Creeper！哇，殺咗好彩！哇，啲腐肉嚟喎！哇，我有腐肉！哇 ，Creeper！Oh yeah！哇，我見到前面爆炸，我見到你啊！你咩啊？你喺你後邊啊！你喺我後邊。有排上載啊！咁多片。咁係啊，係要咁辛苦啊！做得呢個鏡頭啊！呢個鏡頭又唔識玩 Minecraft 嘅人就要咁啊！係咪串親你啊？係咪串親你啫？係唔怕喎！啊！又啊！我跳唔到上嚿泥度啊！咁就要㗎啦！我都唔知而家做咩好，鐵又玩唔到多個。搵食物啦你！咁你用啲鐵嚟做乜嘢啊？我？係啊。整道具咯，揸下草啊嗰啲咯。跟住整裝先啦，有鐵。啊，整鐵桶啊！係喎。冇所謂。整唔整？我幫你攞嚟整鐵桶先啦。唔需要。唔需要啊！哇，有鐵啊！我喺個箱度揾到。哇，咁多嘢嘅，你擺喺個箱度。有8隻蛋，使唔使幫你整爛晒佢啊？我幫你打爛晒啲蛋就有啦，Steven。好啊。你有10嚿鐵喎，整個鐵桶先好唔好啊？好。哇！一隻都冇爆到啊！啲雞仔。所以呢？喂，有牛啊！10嚿鐵。
係鐵桶嚟嘅？ 2嚿喎。嚇，每個2嚿啊？唔係啊，打斜2嚿啊。打斜2嚿？哦，我明啦。果然係新手。得啦，整個鐵桶啊！咁整個鐵桶嚟做咩咧5分半鐘咯。分半鐘啊？ 5分半啊，分半。你啲儲物箱大多數冇用，不如揾一集請嘉賓啦。好啊，揾一集先啦。哎呀，我整個鐵桶啊，使唔使俾你啊？唔使啦，整一個夠啦。你 TB 我過嚟你嗰度啊？點解？我唔知你喺邊。我殺緊牛。哇！猜，哎呀！哇，嚇親我啊！仲有3分鐘，我哋就要拍完第2集啦。喂，你唔係喺屋企㗎？我唔係啊。咦，好衰啊！咁我帶翻你翻屋企啦，如果你識翻屋企嘅話。我想翻屋企啊！你跟住啊！我要超越你。咦，我行錯路。行啦，快啲啊！Oh yes。哇！你睇我掘咗幾多 set？喂，你個背包仲有冇位啊？一陣。拎機。做咩啊？你個背包仲有冇位啊？把位啊！你睇我掘咗幾多嚿黏土？哇！神勇呢條小風，哇咁多嘅！俾翻晒我。俾晒你啦，喺你後邊攞啊！行去後邊啦喂！我要。喂，咁第2集就差唔多咯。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